喂，大家好啊！我係馬中寶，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9月尾去咗東京8日7夜嘅旅程。咁嗰次旅程係慶祝太太嘅生日啦。咁而家見到呢，我哋一大早應該係星期四嚟嘅，就去咗機場。咁去程就用積分換咗國泰嘅商務艙，咁就想舒服啲啦。咁回程呢，就好彩就可以換到個頭等艙。咁之前都出咗條片噶啦，咁嗰條片都有啲人去 comment 就話點解短途都要頭等啊？咩垃圾啊？乜乜乜啊？咁我都多謝佢哋留言啦，因為留言真係有人睇啦。咁但係我自己出呢啲片嘅宗旨就係想大家記錄啦，因為有時自己去咗好多次旅行或者去東京或者其他地方都唔記得咗成件事係點，所以都想記錄翻啦。第二就係想分享一下成個過程，因為個個人去旅行嘅要求同埋取捨都唔一樣嘅。有啲人可能話我成日都出咗街，我要住平酒店。咁有啲人就話唔係嘅，我酒店我要大啲嘅，太窄我就唔得嘅。咁可能以前呢，我就係前者啦。咁而家呢，就係後者啦。咁今次呢，嗰個東京同埋輕井澤之行呢，都好，我覺得都好厲害，因為呢，我係 book 咗5間酒店。咁因為由於落地就會喺東京住1晚，跟住第二日呢就會去咗輕井澤，就過一個 weekend，咁就係星期5、6日，咁星期日呢就會翻出東京酒店，咁之後仲會有喺東京嘅另外2間酒店。咁我輕井澤呢都 book 咗2間，其中一間溫泉酒店啦。咁我今日呢一集呢，只會講我去第一日東京嗰間酒店係點，但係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中伏嘅。咁都係一間好多人都住過或者講過嘅酒店，喺銀座嘅。咁我轉頭陣間就會同大家講噶啦。話說第一晚酒店呢，就我哋要喺銀座住，因為我覺得可以銀座度方便即刻去附近買嘢啊。咁同埋第二日去東京站度搭新幹線去輕井澤都容易啲。咁第一晚嘅酒店呢，就唔係我揀嘅，太太話想試下嗰間酒店嘅，所以中伏之後呢，都冇乜特別怪我嘅。咁我之後揀嘅都係輕井澤同埋東京翻嚟嗰2間比較豪華少少嘅酒店嘅。咁而家見到個富士山啦，就係話其實過咗陣間啦，我哋就好快去到東京啦。今次我哋係降落喺羽田機場，咁所以都係簡單搭的士就出翻去酒店度。羽田機場搭出去銀座其實就唔係好貴，同埋都好快嘅啫。咁而家呢，就已經嚟到無印嘅銀座酒店啦。咁其實佢有好多房型嘅，你見到個畫面上面咧，咁我揀咗一隻 Type C 隻。咁我哋又唔使2張床啦。咁呢啲有榻榻米嘅，我通常覺得係會有濕定係好重，我擔心呢樣嘢啫。咁所以通常都唔揀有榻榻米嘅。咁銀座嗰個無印就去過好幾次噶啦，但係就未上過去酒店嘅啫。咁而家咧就入咗房啦。點解我話一間酒店服呢？其實有幾個方面嘅。嗱，第一，你睇張台停係啦，咁啊成張台呢，一個插頭都冇啊。咁你見到佢嗰塊平板啊控制嘢呢，其實又唔可以話插到電掣嘅。咁雖然同其他人介紹一樣啦，佢有好多嘢可以攞走啦，但其實有時都幾迷茫嘅。你唔知道乜嘢攞得走，乜嘢唔攞得走㗎。有啲又話得，有啲又話唔得。咁我估唔會去到個水煲啊，或者其他嘢攞得走啩。咁而家見到個雪櫃咁，佢有俾2支嘢你飲嘅就攞得走啦。同埋第二個伏位呢，頭先張台上面呢係有個瓷盤嘅，個瓷盤係塞嘅，塞得好勁嘅。咁另外嗱，呢度有個過濾器啦。嗱，跟住呢度要停一停啦。呢度就係嗰張梳化啦。嗰張梳化呢，如果可以近睇呢，你見到係
好做好多積㗎。嗰啲你直情咧你坐完飛機，跟住你見到張 sofa， 咁飛機都唔係話十分乾淨㗎啦。咁你坐緊 sofa 係直情唔開位嘅，咁係冇坐過張 sofa 嘅，因為我就算連擺個篋上我都覺得會污糟過我個篋啊。咁呢度呢張床啦，咁佢嗰個窗簾都係 OK 嘅，咁佢電動啦。咁你入嚟門口咧就有個衣櫃啦，咁有呢度咧就寫咗2件睡衣，咁咧就話你唔好拎走嘅。咁啊有拖鞋啦，咁呢度冇嘢嘅，係我嚟裝啲嘢。咁有個電筒啦，咁呢度就係一入門口個櫃啦。咁入門口嘅左邊咧都有呢個洗手間嘅，咁佢係洗手間裏邊都有個瓷盤，跟住咧佢呢度就係沖涼，係一個企缸嚟嘅。咁由於係住一晚咧，就唔會諗住 book 間有浴缸。咁佢有嘅，佢唔知 type D 啊定唔知 type 幾多咧，佢係有浴缸嘅。咁我講伏嘅原因係因為佢價錢真係唔係算平，不過佢喺銀座市中心咯。咁唔同人有唔同見解啦，呢樣嘢係咪？咁我記得3點零4點鐘上咗去攞房之後咧，就落咗喺銀座度行嘅。咁銀座都行到好熟噶啦。咁今次去銀座一落嚟咧，就要揾間鋪頭先嘅，因為咧阿太太就想買一個可以旅行用嘅枕頭。咁佢枕頭咧喺香港咧係冇貨，同埋賣得幾貴嘅。你而家見到畫面，佢成日都話冇貨嘅。咁今次咧就特登揾嗰間鋪咧，我發覺咧佢好似15000-16000 yen，咁對翻都係700-800蚊嘅啫。咁又有貨喎，咁梗係買啦。咁行一陣咧，就見到間銀座裏邊嘅食魚生，咁 OK 嘅喎。我又覺得原來個價錢唔算平，但係 OK。啲嘢食都係新鮮嘅。咁食魚使者就食完之後，就喺銀座，我冇記錯係4-5點啦。咁跟住就一路行到直至夜晚食晚飯為止咧。咁銀座嗰幾條街都好熟噶啦，好知道大家想行啲咩或者買啲咩。咁呢度都係其中有幾個好熟嘅十字路口啦。咁夜晚咧就喺泰比洛度揀咗依間餐廳，依間比較冷門啲，又唔係好多人會去嘅。點解要嚟依間？係因為佢主打都係食龍蝦，咁太太又中意食龍蝦。咁你見到呢個係好似龍蝦湯，係啦，我冇記錯。跟住咧，佢個餐係有呢個鮑魚啦，又係一啲燒嘅鮑魚啦。咁佢本身嗰個餐裏邊有一隻龍蝦2個人分啦。咁我另外再叫多隻係唔同整法啦，一個燒一個焗咁樣啦。跟住佢又包咗啲牛肉啦。咁整體咧係 OK 嘅，我覺得啲食物唔係太差嘅。咁最好就係佢有飯有湯，咁啊暖下個胃都好啲嘅。咁第二日啦，咁就喺無印我 book 嗰度咧係包埋早餐。咁你見到咧，全部坐嗰啲都係外國人嚟㗎。其實我自己覺得自己好服嘅，因為你見好多外國人都 sense 到好服㗎啦。咁唔記得9點幾定10點幾就去咗東京站，就搭新幹線去輕井澤。咁我今次就好早去 book 嘅。原來用日文網站 book 係再平啲。咁我可能第時出條片講下啲交通啊，我點樣買飛啊，或者係的士點 call 啊嗰啲嘢啦。咁而家咧就嚟到輕井澤啦。咁一上嚟就有啲蔬菜啊。咁順州嗰啲地區嘅蔬菜都或者係啲生果都幾出名。不過咧之後都迎來我哋下1、2集有個出事嘅位嘅。咁我遲啲先講。咁我哋一出咗車站咧，其實對上一次嚟輕井澤，我哋都係去過 Outlet 嘅。咁去個 Outlet 咧，我記得應該係起碼都7-8年前㗎啦。咁今次嚟到呢個都係輕井澤王子購物廣場，即係嗰個 Outlet 唯一一個啦。咁我哋就落咗嚟，咁都去行下先，因為想睇下而家係有啲咩鋪頭。咁今日就唔會主打賣嘢住，因為第2、第3我哋往後會
再喺輕井澤同埋會有租車嘅，咁所以可能會翻嚟再買噶嘛，咁唔會而家冇車就想去買好多嘢。咁我哋由於未食晏呢，咁就入咗嚟呢個就食個蕎麥麵餐先。咁等就唔係等咗好耐嘅，點零兩點鐘，等咗10零分鐘，咁跟住就要入到嚟。佢嗰啲價錢係完全 OK 嘅。我記得輕井澤呢個 Outlet 都有個 food court 嘅，咁但係可能啱啱到揾到見到依間蕎麥麵店嘅，又唔係好多人等緊，咁就即刻入嚟醫咗個肚先啦。咁蕎麥麵不嬲都係我太太最喜歡嗰種食物嚟嘅。咁我哋以往曾經試過呢，係我食鰻魚，佢食蕎麥麵咧，係大家食唔同店嘅。咁食完之後呢，我哋就出翻嚟呢個Outlet 嗰度行下啦。咁都有買少少嘢嘅。咁睇翻啦，啲鋪頭都同好多年前嚟唔同咗嘅。依間就特別賣翻嗰啲附近嘅產品啦，譬如最出名係嗰啲咩柚子啤酒啊，其他喺順州出產嘅嘢啊，蘋果啊，諸如此類啦。咁好多人都帶寵物嚟度行，咁同埋呢個如果租車嘅話呢，呢個Outlet 都係非常之友好，因為第一佢同嗰啲鋪好近啦，你唔使話特定泊咗好遠，跟住要行翻嚟啦。你 target 邊間鋪嘅，你就可以揾嗰度附近嘅車位啦。同埋佢唔記得幾多分鐘係免費，跟住如果就算過咗呢，你有買到幾多錢嘅話呢，佢都可以抌到人。咁唔難搞啊，因為我之後揸車嗰時候都買過嘢呢。我覺得佢嗰啲機都幾多去幫你搞嗰啲停車場飛嘅。咁同埋都好易泊，好易入嘅啲位都。咁我哋食完之後就一路跟住啲鋪頭行啦。咁呢個就啲煲煲撐撐啊。咁佢日本個方面就一定多款式嘅香港啦。同埋呢邊我記得好多年前都行過。有啲家庭用品啊，有啲煮嘢食嘅嘢啊。咁我記得係有間鋪牛仔褲嘅，咁我去翻嗰度都仲喺度，同埋都好平。咁買咗2條 Made in Japan 嘅牛仔褲，係啦。咁前邊有迪士尼嗰啲店啦，但係嗰啲嘢唔係太啱啦。呢度呢就係賣啲煮飯嘅用品啦。係啦，咁佢都有 discount 嘅，有啲，不過唔係十分多款咯。係啦，依間就係迪士尼店啦。咁我哋行到一個位呢，就會揾到依間冇名嘅 cafe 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其中想揾去坐同埋去睇嘢，或者係買嘢嘅。咁我哋就喺門口睇陣間咧，跟住就入去坐低咗。咁太太係佢個 friends 啦，咁都要入嚟呢間朝聖一下嘅。咁而家見到咧，就坐咗喺張台度。嗰個整體嗰個餐廳唔係好大嘅啫，但係佢賣嘅產品都幾多。嘢食就一般啦，都係嗰啲堅味嘅，咁嚟我嚟打下卡啊、影相咁啦。但係我諗，如果係冇名嘅 fans 咧，就會好開心嘅，因為真係多好多嘢睇咯。咁有啲我見到都係日本或者係依間鋪先有嘅，即係譬如有啲我估係果醬或者係其他啲飲嘢啊。一啲食品啊，就唔係話東京嗰間無名店會揾到。咁當然啦，而家啲公仔啊，或者係其他有啲一罐嘅餅乾啊，咁或者呢啲好似呢啲阿美呢啲公仔呢，就出邊應該係揾到嘅。咁但係有一啲我冇記錯嘅，就喺呢度先有啦。係啦，咁杯啦，杯係一樣好頭痛嘅嘢。你見到佢好靚，但係
你屋企已經好多噶啦，即係太太已經買咗好多，因為點可以飲到咁多杯咧？係咪？咁但係佢又真係好靚喎，好似呢隻杯咁啦，係依間餐廳限定噶啦。日本真係幾賺嘅，因為咧所有嘢咧整個限定咧就好逼到你去買嘅，即係話依度係信州限定，依間係依間店嘅限定，依間係東京店嘅限定，嗰個咧就係大阪嘅限定，咁你又要買噶啦。其實差唔多嘅啫，咁啲筆啦，咁啲信紙啦，啲簿啦，風扇啦。其實我冇諗過冇名都可以有咁多嘢。依度有啲燈啦，即係嗰啲裝飾嗰啲燈啦。依個係收納嘅嘢，我唔記得咗個係咩。依度係有啲寵物用嘅，係好似係依個好似係啲寵物用㗎，我冇記錯。係依度係啦。咁仲有啲碟啦。仲有啲煲啦、匙羹啦，除咗杯之外，我諗我屋企最多都係一啲匙羹啊、碟啊嗰啲嘢咯。呢度咧仲有啲係啲我估係蠟燭啊、潤膚嘢啊，跟住下邊毛巾啊，但係又唔怪得會買得好多，因為真係好靚嘅佢嗰個無論嗰個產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我都唔記得咗啊！呢個係鬼嘅咩嚟嘅咧？燈嚟啊！我諗係燈嚟啊，係啊。跟住呢啲又掛門口嗰啲啦。跟住呢個咧勁啊！呢個咧。係一個鬼拎出嚟有支嘢愛嚟咧按摩隻手掌嘅，按摩啲穴位嘅，即係減壓嗰啲。咁睇咗陣間啦，咁我哋嗰兩杯嘢終於嚟到。我估呢啲係鐳射定唔知有咩方法係咁整出嚟嘅，佢整到咁個圖案咁靚。咁臨走都再影一影個門口啦，係啦。其實間嘢係真係幾靚嘅，不過嘢食就一般咯。咁出咗嚟都再影一影嗰個 outlet 去中間，其實佢嗰個大草地去俾啲人去同啲寵物一齊喺度玩啊跑下咁樣。同埋如果係星期六日嘅一家大細啊，咁佢哋就會有寵物車啊 BB 車啊，咁就會喺度玩咯。而家就近，我冇記錯應該近3-4點啊，我哋都差唔多行咗大半個 outlet， 跟住咧就準備去酒店度第一間輕井澤我哋住嘅第一間酒店。咁嗰間酒店咧就喺舊輕井澤嗰邊嘅，係一間都幾新嘅酒店嚟嘅。咁我下一集就會講一講噶啦。就係依間啦，就啱啱開咗無耐嘅啫。咁呢個下一集會發生啦。嗱，呢一間呢，就係我哋另外一日喺輕井澤嘅溫泉酒店。今集去到呢度先，我會好快出下一集係輕井澤，同埋再下一集係東京嘅。咁希望未 subscribe 嘅朋友快啲幫我 subscribe 啦。下集見，拜拜。